大家翻到嚟我嘅 channel，今次咧就係第4集。今次我哋會講 article，尤其是係 argumentative 嘅類型。咁所以咧，如果你哋本身都唔係好熟悉嘅話，就睇落去啦。好，首先同上次一樣，我哋用10秒鐘望下呢條題目。如果係你嘅話，你會點樣處理？你會點樣去佈局你嘅文章呢？好，今次呢個題材呢，我會認為係偏冷門少少嘅，但係其實乜嘢都可能會發生㗎啦，喺文憑試裡面，所以我哋乜都要處理下。而且呢，今次呢，我會加入咗 argumentative 嘅元素嘅。點樣知道呢？好啦，如果你見到 for 或者 against 嘅字眼，例如喺呢度見到 against Parkour，咁其實佢意思就係你應該要 argumentative，你應該係有一個固定嘅立場嘅。所以你嘅 title 同埋 intro 咧，應該係要表明到你嘅立場。title 同埋喺你第一段已經可以俾個 marker 係睇到你係有立場，而你嘅立場係乜嘢。另外，你亦都可以喺內文嘅最尾一段 concluding paragraph 前一段啦，即係話尾二嗰一段啦，可以加入 counter argument 去令你嘅立場更加有說服力嘅。所以個框架就會係 title 啦、intro 啦，而呢兩樣嘢係已經表明咗立場嘅。好，然之後就會係內容段去 support 你嘅立場啦，亦都會有一段 counter argument，係啦，呢度會有一段 counter argument，然之後最尾咧先去到呢個 concluding paragraph 呢個總結嘅，得唔得？咁所以咧，你會見到我哋嗰個框架今次就會係咁樣啦，一個 title 啦，跟住一個 intro 係會表明到你嘅立場 ，title 都會表明到你嘅立場，跟住內文段入邊會有一個 counter argument paragraph， 最後再有一個結尾，結尾咧亦都係再重申多次你嘅立場。咁我哋睇完嗰個框架之後呢，我哋就諗下個字數咯喎。Part B 呢，其實大約寫幾多字先好呢？首先啦，都係嗰句，如果你寫到400字你就停嘅話呢，咁你係冇可能攞到高分嘅。我建議你最低限度650字，上到去850字，如果時間係可以嘅話呢，都 OK 嘅。咁但係你記得要預留時間去做 proofreading 啦。咁寫得越多係咪越好？未必。如果你本身係比較粗心大意，容易有 grammar 錯嘅話呢，咁可能其實預留翻多啲時間去 proofread 都係一個好嘅策略嚟嘅。咁今年2025年翻嚟嘅卷入邊咧，其中一位攞5星星嘅學生，甚至咧係寫到接近1000字，係啦，佢甚至寫到900至1000字，咁都係最後攞到5星星。咁所以咧，其實可以嘅話係寫更長都 OK，但係記住要留翻時間去做 proofreading 啦。嗱，呢個只係其中一個參考，但係我亦都有學生寫大約呢個篇幅都攞到5星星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只係講俾你哋聽，冇話寫到900、1000就會扣分冇嘅。但係你其實最緊要都係啦，marker 係睇整體個 impression， 整體嘅內容。好，接下嚟我哋一齊嚟睇呢篇5星星學生嘅作品啦。首先咧，我哋會見到個 title 係好明顯咧，係表示咗一個立場嘅。Time to put a halt to， 意思即係話 time to stop， 係時候要停止呢一個 Parkour 嘅狂熱啦。咁我哋會見到啦，呢一個 title 已經表明咗個立場係 against， 即係唔支持呢個趨勢。咁跟住我哋亦都睇埋第一段咯。第一段你會見到呢度咧係一個背景啦。我哋首先睇咗第一句先，第一句嘅意思就係話社交媒體嘅進步同埋呢個年輕人文化啦。咁呢個跑酷一個咁俾一個 definition 佢啦，個 definition 就係一個極端極限運動嘅一個極限運動，有呢啲 acrobatic stunts in public， 即係喺公眾場所會有一啲身體嘅特效啦，就變成咗一個咩 rising trend， 一個越嚟越流行嘅趨勢啦，喺香港年輕人之間。好啦，呢一個係一個背景。咁上次有講過啦，背景之後你可以引入個議題啦。好啦，而家個議題就係有兩邊嘅聲音，兩邊嘅聲音就係有啲人支持佢，while some consider it an exciting and creative way to express oneself。有啲人咧支持佢，覺得係一個刺激，亦都係一個有創意去表達自己嘅一個活動。而有啲人others see it as a dangerous activity that brings more harm than good。咁你見到啦，成句意思就話有啲人撐，但有啲人唔撐。係啦，呢個咧就係個議題。講完個議題之後，就講出下文嘅重點啦。呢篇文嘅重點加佢嘅立場係乜嘢啊？作者本人係反對嘅。雖然呢啲 opinions 係好兩極 ，polarized as the opinions may be。I personally cling to the belief that Parkour is detrimental to physical and mental well-being of youngsters。好啦，首先佢用咗一個倒裝句喺呢度，一陣間會教嘅。雖然好兩極，係啦，呢個係一個倒裝嘅手法啦。雖然咧 comments 就好兩極，但我 personally 咧係有害嘅，對年輕人有害嘅立場。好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咧，無論喺我哋嘅 intro 啦，喺開宗嘅第一段，亦都會睇到係反對嘅。跟住我哋咧就去睇內文段啦，內文嘅第一段，首先第一句 topic sentence 之前已經教過噶啦。The reasons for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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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re manifold。manifold 呢度係解多方面，係啦，因為咧今次嘅篇文咧就唔係淨係講2個原因、3個原因，佢講咗幾段，咁所以咧就用 manifold 去表達有好多個原因，眾多原因入邊 with 乜乜 being the most alarming，with the growing number of Parkour related injuries， 係啦，越嚟越多咧，因為呢個活動受傷嘅數字，所以咧呢一個就係最緊要嘅原因，咁佢就擺咗喺度啦。咁佢完咗呢個 topic sentence 之後，就開始去推論啦。
首先佢就話香港嘅唔同醫院咧都收到越嚟越多嘅年輕人因為呢一個極限運動受傷。然之後就講啦，好多呢啲狂熱分子 fanatics 嘅意思即係狂熱分子，好多嘅狂熱分子因為受到網上嘅 KOL 去啟發啦 ，online influencers，咁佢哋就開始咧去嘗試呢啲 whisky jumps and flips 啦。jumps and flips 即係話又跳又打關鬥咁樣啦，咁但係佢哋係冇 proper training，亦都冇 safety equipment 嘅，所以啦，咁用咗3個有機會受傷嘅情況啦 ，sprained ankles、broken wrists and concussions 係啦，即係話扭傷啦、整斷咗手腕啦，跟住仲有呢一個就係腦震盪啦，就變得好 become commonplace among these young enthusiasts。呢個字都係咧解 fanatics 嘅意思嘅。呢一啲 constant impact of landing on hard surfaces 經常跳落去呢啲咁硬嘅地面咧，亦都會導致關節啊、骨骼受損啦，甚至會導致長期嘅痛楚 chronic pain 或者長期嘅一啲殘缺嘅 disability。咁喺更加悲慘嘅例子入邊 ，in more tragic cases，a single miscalculated move， 單係一個錯誤計算嘅動作咧，亦都係可能會致命嘅，fatal嘅致命啊！年輕人嘅身體仲喺度發育緊，咁特別係容易點樣啊？受到呢啲 physical harm vulnerable，梗係好脆弱啦。咁所以為咗佢哋嘅 safety 同埋well-being 咧，呢一句 concluding sentence 再次重申個立場。Parkour should never be treated as a casual pastime， 永遠都唔可以當做係一個娛樂啦、休閒嘅興趣啦。但係咧，應該係被視為一個危險嘅 activity， 即係證明係佢唔支持呢一個運動嘅。好，第二段嘅 topic sentence 係用得好好嘅一個承上啟下。The risk of injuries aside 呢度係解撇除乜唔講啦，咁所以係承上之後就啟下啦。下一段今次呢一段講嘅問題就係咩咧？就係講話。Parkour 嘅流行亦都係導致不良嘅影響啦，喺呢個小朋友上面。OK， 點解咧？因為呢啲小朋友傾向模仿佢哋喺網上面見到嘅嘢，又唔會去理解背後有幾多嘅危機。佢就繼續講咯，而家呢啲小影片嘅平台，例如 TikTok、Instagram， 就會令到跑酷望落去好似好 glamorous 同埋好容易咁樣啦，因為有好多 editing 啊嘛，係咪？咁就會導致咧呢啲 impressionable， 即係解容易信小朋友咧去跟風嘅英文就係 follow suit。你亦都可以加 blindly 喺度解佢哋麻木去跟風 ，blindly follow suit 都得㗎嚇。好，咁佢就用咗一個例子咯。Earlier this year， 咁有一個好 sad 嘅新聞啦 ，a heartbreaking incident occurred， 跟住用一個 colon。用一個 colon 之後先講出個事件，咁你哋敘事嘅時候都可以試下咁樣嘅，先用一個短句啦，跟住用 colon 先再帶出個詳情。A 7-year-old boy reportedly fell from the window of his home 喺秀茂坪村 ，OK， 加咗秀茂坪村，再加埋 earlier this year， 係咪望落去好真實咧？但係其實呢一個係一個作嘅新聞嚟嘅，當你睇到嘅時候，你又唔會覺得好懷疑，咁所以咧要好真咁樣去吹水都係一個技術啊！大家學咗佢啦，加個 time stamp， 再加翻一個 location stamp， 跟住成件事好真，係咪？好，喺秀茂坪村嘅屋企就跌咗落街啦。點解？因為咧佢嘗試去模仿咧，佢喺 TikTok 睇到一個Parkour 嘅一個 move， 跟住就過咗身啦。好，跟住啦，佢就用呢一個事件繼續帶入咯。The accident sent shock waves throughout Hong Kong， 震驚全港嘅意思啊！係啦，咁呢個你可以學咗佢 to send shock waves throughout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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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個地方 ，OK， 亦都咧引起咗嚴重嘅關注，係啦 ，raised grave concerns about the negative impact of such online trends。咁所以啦，而家咧呢件事係一個警惕 ，OK， 係一個好嚴峻嘅警惕啦。It serves as a grim reminder， 一陣間會教下喺社交媒體見到呢一啲咁 reckless 嘅一啲 moves 咧，其實係會 mislead 誤導咗啲兒童去跟風㗎，係咪啊？跟住咧佢哋會點樣啊？將佢哋嘅生命置於危險之中 ，put their lives in jeopardy。係啦，呢個 phrase 係解 put their lives in danger 嘅意思啊。如果冇 proper 嘅 supervision 或者 education 咧，呢一個模仿嘅文化可能會繼續影響住我哋年輕嘅一代嘅 safety 同 well-being 啦。好，跟住去到再下一段個 topic sentence 都係寫得好好嘅。我哋用一個倒裝句啦。Not only is Parkour a bad influence on children， 用呢個倒裝句先承上。然之後咧就啟下 ，but it also poses serious threats to public safety， 對公眾嘅安全都會造成一個危機嘅。好啦，咁我哋就繼續睇下佢點樣去推論啦。承上完啟下之後，佢就話 ：In recent years, there have been alarming cases of teenagers performing parkour stunts in crowded public areas。越嚟越多呢啲 alarming cases 啊，呢一啲年輕人喺好逼嘅 public areas 嗰度去 perform 呢啲跑酷嘅一啲特技啦。但係咧，佢哋就罔顧咗其他香港市民嘅安全啦。好 disregard 係解罔顧其他香港市民嘅安全。好啦，有一啲狂熱分子俾人見到 ，they were seen 喺地鐵站嘅扶手電梯嘅 handrail 嗰度就上落去。咁大家可能都見過呢啲 reels 嘅影片啦。咁又或者喺元朗嘅輕軌站嗰度咧跳過一啲月台。咁咧呢啲都係一啲實例咧，去令到你去展述翻有幾咁危險，點樣罔顧呢個香港大眾市民嘅安全啦。跟住再用 colon。
去解釋。嗱，呢個其實之前都教過，用完 colon 之後咧就解釋呢啲人點樣啊？直接就將呢啲公眾嘅設施咧變成佢哋個人嘅 playgrounds，變成佢哋個人嘅一個遊樂場啊。然之後就繼續去描述啦，呢一啲不負責任嘅行為唔單止會危及到乘客啦，亦都係影響咗公眾秩序嘅 disrupt public order，有機會潛在導致乜嘢啊？導致到危險啦、意外啦，甚至係一啲可能公眾設施嘅停止服務。咁所以啦，呢一啲咁 reckless 嘅一啲 behaviour 反映咗咧，佢哋係冇乜公德心。呢一啲年輕人將短暫嘅快樂置於社區安全之上 ，prioritize short-lived thrill over community safety。實際上呢啲公眾地方應該俾大家作為一個交通工具，或者係俾大家日常嘅便利，唔係咧俾年輕人去做呢一啲咁危險嘅娛樂。所以啦，有必要乜嘢啊？有必要呢個 trend 係要停止，去確保咧香港仍然係一個 safe 同埋 orderly city for everyone，for all 即係話 for 所有人咁嘅意思。呢一句咧一陣間會教嘅意思，即係話有必要去做某事，有必要呢個 trend 係即刻停止嘅意思。好，一陣間我再教呢個 phrase， 但佢用喺呢個 concluding sentence 咧係非常之咁實用嘅。跟住接下嚟我哋就會講到呢個重點之一，就係個 counter argument 啦。好，我哋一齊嚟望下。首先咧就去承認對方嘅觀點，反方嘅觀點就會係有啲人可能都會提出呢個跑酷嘅運動其實係推廣咗創意同勇氣啦。有啲人會認為呢一個運動係建立咗自信同埋建立咗年輕人嘅 physical strength 嘅。跟住啦，先承認對方嘅觀點，然之後就嚟到呢一句可以背㗎嚇。反駁佢 ，this argument 看似好 reasonable， 看似好合理，實際上咧其實係 misleading， 係誤導人嘅。跟住佢就繼續去 elaborate 啦。其實仲有其他更加安全嘅運動，例如游水、爬石、athletics， 係同樣可以去 cultivate 培養呢一啲 qualities， 而唔需要有呢一啲危險嘅。另外啦，佢就話啦 ，courage doesn't mean risking one's life。勇氣唔等於你要去冒住生命危險啦，表達自由亦都唔係應該以個人嘅安危作為代價 ，should not come at the cost of personal safety。所以啦，佢再 conclude 啦，當然啦，跑步可以訓練一個人嘅 agility 嘅敏捷同埋佢嘅 discipline， 但係呢一啲特質喺一個 controlled 嘅 environment， 喺一個可控制嘅環境之下去發展，而唔係屋頂嘅邊緣或者咧忙碌嘅馬路上嘅 narrow walls 嗰度發展㗎。好，咁所以呢一句 concluding sentence 亦都係再次去反駁翻呢一個論點啦。OK， 好啦，咁跟住我會再講咧 counter argument 點樣寫啦。咁但係大家有一個 idea 先承認對方立場，跟住寫一句去反駁佢啦，然之後去展述，最後再寫一個 concluding sentence， 再重複翻你反對嘅立場。跟住啦，少少一段作為一個 conclusion， 再去重申翻你嘅立場啦。雖然表面上跑酷呢個運動可能好似好刺激咁，但係實際上佢係一個好危險嘅活動，因為佢可能會有深遠嘅危害啊！對於年輕人嚟講 ，far-reaching harm， 即係有深遠嘅危害，會導致到受傷啦，會對小朋友有不良嘅影響啦，甚至咧係會帶嚟一啲安全嘅問題。最後一個少少嘅展望啦，呢度希望學校、家長同埋市民大眾可以反省下而家呢一個越嚟越嚴重嘅問題，同埋咧採取行動去 guide我哋嘅年輕人係點樣啦 away from 呢一個咁危險嘅 trend。最後啦，佢再講一次就係話，希望呢一個趨勢會 stop。咁咧呢一篇文大約就寫咗749字啦。咁你會見到內文會有3個反對嘅原因，再加1個 counter argument， 所以內文總共有4段，再加你嘅 intro 1段啦，再加你嘅 conclusion， 咁所以總共會有6段嘅。好啦，跟住我哋一齊嚟學下點樣寫一個好嘅 counter argument paragraph 啦。大家記住啦，總共有4個步驟。首先第一步就會係去承認對方嘅觀點，咁咧你要一個持平嘅一個 argument， 最好就係先承認翻反方嘅觀點啦。我哋可以點做咧？我哋先用一句簡單去提出反方嘅論點，表示理解佢哋嘅立場。例如話 Some may argue that， 或者 Critics may claim that， 或者 It is often believed that， 呢啲咧都可以用喺段落嘅開頭，然之後咧就帶出反方常見嘅論點。例如你可以話 Some may argue that parkour promotes creativity and courage, claiming that it builds confidence and physical strength among teenagers。呢一個就係原本我哋頭先嗰句嘅第一句啦。你見到啦，承認咗對方嘅立場。OK， 好啦，承認完對方嘅立場之後嘅第二步就會係指出呢一個觀點係似是而非。我哋點樣做？我哋會用一個轉折句去否定對方嘅觀點，而呢一啲轉折句係可以背嘅。常見句型包括第一個好實用啦 ，This argument, comma， 儘管望落去好似好 reasonable，though seemingly reasonable，comma， 記住兩個 comma 下，好似一個括號咁樣咧，就一前一尾。雖然似乎好似好合理咁 ，is fundamentally invalid， 其實根本就係唔成立嘅。invalid 呢個意思就係咩咧？不成立或者係無效。基礎上嘅意思係 fundamentally 就係。好啦，第二句啦。類似嘅句型嚟嘅 disbelief 呢一個觀念，雖然好似好有說服力，
都 seemingly convincing，似乎好有說服力。is in fact unfounded， 實際上站不住腳的。is in fact unfounded。咁你見到啦，都係用一個轉折句啊，似乎好似好有說服力，但實際上站不住腳。第三啦，第三都係用一個轉折句嚟嘅。Although this claim holds some truth， 雖然呢一個 claim 某程度上都係啱嘅 ，holds some truth 即係意思話某程度上都係啱嘅。It fails to consider，it fails to consider 即係話冇辦法咧點樣啊？冇辦法。或者係佢就冇去考慮到某一個方面啦。咁咧呢三句咧都可以幫你好自然咁樣過渡去你以下嘅反駁內容啦。咁大家記住咯，先承認人哋嘅觀點，跟住轉折啦。轉折完之後就去到第三步啦。第三步就係要説明點解唔成立。好，你要解釋啦，你要提供一個詳細嘅解釋，點解對方反方嘅觀點錯誤，或者反方嘅觀點太過片面，並提供一啲具體嘅理由或者例子去支撐。常見嘅一啲邏輯啦，包括係除咗你講嘅方法之外，仲有其他嘅選擇或者其他嘅方法，咁所以你可以話 There are numerous alternatives that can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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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啦。另外一個解釋觀點錯誤或者片面嘅一個邏輯咧，就係 A doesn't mean B，A 唔等於 B 嘅喎，咁所以 A doesn't mean B。例如話 Courage doesn't mean risking one's life， 勇敢唔代表要冒住個人生命危險，咁所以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唔錯嘅反駁邏輯啦。A 唔等於 B。去到第三個反駁邏輯 ，A should never come at the cost of B， 可能 A 都係重要嘅。但係唔應該以 B 作為代價咁嘅意思啦，唔應該犧牲乜乜乜作為代價咁樣嘅意思啦。咁呢三個都係比較實用嘅一個邏輯或者句型咧，去幫你解釋翻點解唔成立，點解反方嘅論點唔成立啦。好，跟住我哋去到最尾嘅一步啦，最尾嘅一步就係再次重申自己嘅觀點啦，再次重申自己嘅立場。咁你可以話 For the sake of blah blah blah， 為住乜乜乜乜乜乜 should not be encouraged。咁又或者話 therefore 所以 this belief cannot stand in the face of 乜乜乜，例如話考慮到安全 in the face of safety，this belief cannot stand 咁嘅意思啦，就唔應該成立啦。好，咁呢個咧就係總結，就用喺段落嘅最後一句嘅。好，呢度咧就係頭先例子入面嘅 counter argument 啦，我已經將佢列咗做4個顏色俾你睇下個步驟。咁你會見到首先就係點樣啊？承認反方嘅論點，跟住就用呢一個背咗嘅句子擺出嚟。雖然呢一個論點似乎係好 reasonable， 實際上係誤導人嘅。跟住佢就用咗唔同嘅邏輯去解釋啦。首先佢就話有其他更好嘅替代啦，有更多 safer sports 係咪？有更安全嘅運動。然之後 courage doesn't mean risking one's life，A 唔等於 B。然之後再講啦 freedom of expression， 表達自己嘅自由，亦都唔應該用個人安全作為代價，係啦，第三個邏輯。好，咁跟住啦，你會見到佢個 concluding sentence 有啲難寫嘅，佢再次去承認對方話，的確係可以訓練到 agility 同 discipline。然之後就後邊啦，呢一啲嘅特質唔應該喺天台或者唔應該喺繁忙嘅街道嗰度培養嘅喎，係咪？咁你會見到咧，佢呢個先揚後抑啦。但係如果你覺得都困難嘅呢一句，其實亦都最簡單咧，可以咁寫。Therefore, this belief cannot stand in the face of real danger。喺真實嘅危險面前，呢一個 belief 係站不住腳嘅，不成立嘅，咁樣寫啦。好，咁所以如果你覺得呢句太難寫，簡單濃縮到呢一句都係可以㗎。好，跟住接下嚟我哋會講4個好實用嘅句式。第一個就係 It is imperative that， 跟住加 subject， 然之後咧再加 bare infinitive 嘅。好啦，呢個咧係比較特別嘅句式嚟㗎，因為咧佢係我之前講過 subjunctive mood 嘅其中一種。咁咧我哋一齊嚟望下咯喎。係啦，佢嘅意思就係話乜乜乜係非常之重要啦，或者係有必要嘅，例如話有必要做嗰樣嘢啦，勢在必行要做嗰樣嘢啦。咁佢個 that 後面咧，你會加 bare infinitive 嘅。咁我哋一齊嚟望下呢句先，例如話 It's imperative that we act now。係啦，呢度我哋會用 bare infinitive 嘅原因就係因為咧，其實佢前面收埋咗一個 should。係啦，呢個説係隱藏咗嘅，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呢第二嗰句啦。It is imperative that the government take immediate action。OK，the government take immediate action。咁 government 其實你可以當佢係一個 singular noun 噶嘛。其實 suppose 你可能會用 takes， 但係呢度其實因為收埋咗一個 should 咧，OK，所以呢度咧就會變咗做 bare infinitive 啦。OK， 有必要有義務嚇，係啦，勢在必行。It's imperative that the government take action now，take immediate action。好，咁呢一句咧，我就覺得係實用咧，因為佢係用喺一個 formal 嘅信件啊，或者 formal 嘅作文嗰度都係得嘅。OK，formal writing，佢嘅氣勢唔錯，但係你記住咧，中間收埋咗個 should， 所以呢度咧就會用 bare infinitive。咁跟住我哋就去到第二句啦。第二句喺 intro 嗰一段用嚟表明立場係非常之咁實用嘅。咁我哋一齊嚟望下啦。Polarized as the opinions may be，I personally cling to the belief that blah blah blah。雖然意見兩極，但我個人認為乜乜乜。呢一個係一個倒裝句嘅結構嚟嘅。通常倒裝句咧都係比較 formal噶啦。其實佢原本嗰句係咩樣嘅咧？係咁嘅樣嘅。Although opinions may be polarized, I personally cling to the belief that blah blah blah。你會見到，如果我即刻變翻做 although 乜乜乜之後咧，呢一句即刻變咗冇咁 formal啦，係咪？係啦，咁我哋可以學咗佢，佢個 structure 會係先將個 adjective 擺喺句子前面，然之後用 as 啦，或者用都得，都可以嚇。OK。
然之後咧你就再加翻 subject， 然之後再加 maybe， 再繼續寫你嘅句子，咁咧你就會得到咁樣嘅句子啦。我哋一齊嚟望下例句咯。Difficult as the task may be, we must try our best。佢原本等於乜嘢 ？Although the task may be difficult 咁嘅意思，你亦都可以將呢個 as 咧換成 though。Difficult though the task may be, we must try our best。好啦，跟住我哋睇下另一句例句咯。Expensive as the plan may be, it is worth investing in。咁你會見到啦，我哋亦都係將個形容詞擺喺開頭啦，跟住用 as， 然之後咧再先將 subject 同 maybe 擺喺後面嘅。然之後我哋望下最尾嗰句啊，雖然望落去唔太可能，但呢個方法真係行得通喎。Unlikely as it may seem, this idea actually works。好，你會見到呢度啦 ，unlikely 係一個 adjective， 擺喺最前面。你亦都可以將 as 變成 though。Unlikely though it may seem， 雖然望落去唔太可行 ，the idea actually works。咁呢一個咧就係點樣去將呢一種嘅句式變做一個倒裝句啦。OK， 係可以學咗佢。咁跟住我哋就去到第三個實用嘅句式啦。做 topic sentence 係非常之咁實用啦。承上啟下嘅 topic sentence 可以用喺一個新嘅內容段度做開頭。咁咧承上完之後咧，你就可以再啟下啦。咁所以咧，你呢一嚿嘢就會係你上一段嘅主題。然之後咧，你之後嗰句咧就會變成咗你下一段嘅觀點，新嘅觀點啦。好，咁我哋嚟望下啦。當你上一段寫完關於經濟嘅問題、錢銀嘅問題，咁你下一段要繼續講其他嘢咧，你可以咁寫 Financial concerns aside, comma， 跟住啦，呢個 project 仲面臨住乜乜乜嘅 challenge 咁樣啦。好啦，跟住我哋再睇下啦。如果我上一段係講受傷嘅風險 the risk of injuries aside， 先撇除呢一個唔講，呢一個跑酷嘅 popularity 咧，仲會對兒童造成不良影響。咁你見到我先承上，然之後再啟下，最後一句。非常之實用，就係 serve as a grim reminder that 係一個嚴峻嘅啟示、嚴峻嘅警示啊。Grim 呢個字咧本身係解令人擔憂，係一個 adjective 嚟嘅。咁所以啦，如果某件事通常一啲唔好嘅事件啦，例如頭先引入咗一個7歲小孩死亡嘅事件，咁樣咧呢個不幸嘅事件提醒人哋注意一個嚴重嘅後果，咁佢會係科目啦，亦都係比較有力一個 reminder 嘅。例如話 The tragic accident serves as a grim reminder that Safety should never be taken for granted， 永遠唔可以掉以輕心安全啦。或者啦 The boy's death serves as a grim reminder that online challenges can be deadly。OK， 網上嘅挑戰啊，可能會奪命、喪命啊。好，咁呢度咧就係以上嘅內容啦。如果想得到今集嘅筆記，非常之簡單，只要跟住呢3個步驟就可以去 IG 度 DM 我啦。首先你要訂閱咗同埋截圖你嘅訂閱畫面，第二就係去我 IG 度將其中10個 post 點讚，然之後你就可以 DM 我寫翻今日嘅內容，我就會將個免費筆記送俾你噶啦。係啦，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嘅 IG 裏面咧都會有唔同關於英文考試、英文備戰 DSE 嘅內容同資訊嘅，咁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啦。好，再見。